戴咗手套仔啦。係啊，咪咪姐姐。不過都好細，緊緊膽大，係咪啊？仲要揸實拳頭先得。遲啲就唔得啦。係啊。拉開窗俾睇下個仔食咩？個心，哇！大大個肚啦！誒唔好凍親。我都未俾人話。係啊。係啊，好辛苦啊，媽咪。唉。我禁食咗成日，而家先食嘢。終於咁，係咪而家會唔會好好胃口啊？都冇乜㗎，我驚係啊。冇嘢俾佢食啫嘛。哦。有少少暈咯，我可能真係冇食嘢太耐。唉，又好耐冇瞓覺啦。係啊。佢知唔知我 M1 㗎？老公。邊個？大字嗰啲字。你睇講你 M1。講咗啦。即係你知我咩 number？阿爸都知啦，阿爸啲資料都唔知。係喎，咁醒。真係辛苦啊！見老婆等我咁耐，好彩終於開刀，唔使開刀。哦。真係好辛苦。其實我嗰個情景係點我都唔記得㗎。係咩？即係你話我暈暈頓頓嗰度咧。係。你入嚟問我。係打側身瞓咗喺度，跟住喺度好殘間，好快又好慘，冇喺度索氣。係啊。但係你入嚟知道係我。知道，梗係知道啦。即係會唔會離遠已經聽到我啲聲？見你打側身背住咁，好似人帶我入到去呢間房個床號，因為你太太喺度啦，咁我就知啦。仔點解咁難瞓？仲未起身。仲未起身？啊，同媽咪搏鬥咗咁耐，瞓翻覺半。係啊，佢琴晚哇，你知唔知？佢又唔落喎，跟住又掗我，仲要咧，你平時你知佢掗到好高嗰個位置，我又唔舒服，我跟住猛拖佢隻腳。阿仔啊，你要落啊，你唔好掗我。佢可能想掗自己個頭出去啊嘛。唔知啊，總之個收工咁佢都辛苦噶嘛，咁佢咪話呢邊就有空間，佢咪用邊度咯。係啊，真係唔簡單。阿媽咁大聲嘅。你爸嘛？未夠鐘，未夠鐘啊你！好啊。